呢個教球嘅機會會唔會抌入去咧？但係佢哋冇我哋6號仔咁好嘅手力啊，唔抌啦。應該老仔啲指力好勁，好指技。邊個啊？老咩啊6號仔啲指力好勁。 6號仔啲指力驚人啊！指技啊！技驚死咗咯，呢啲咪加藤鷹啊！加藤彈啊嘛。邊一個老仔？哦，原來喺左手邊，係佢一個佢最唔擅長嘅位置，佢竟然出現。出沒喺呢個左路位置嘅時候有啲黃魚啊，但係都交到球靚波。哇！做一個溫都入到龍門口，仲搏到個球添，影下幕後花絮先。喺呢邊後備直箱有2個機喺度。由於呢條友係輕度弱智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唔好惹佢啊！好，我哋望翻呢個球場先。冇錯，呢場係呢個特殊技能。即係證明咗我哋特殊技能比人哋強。係啦。呢一個，我覺得 highlight 裏邊一定要有呢球。是日中球，嗌聲嘆氣都冇用啊，6號仔。好。好波開個地方。好波，開個地方係俾到位。而家巴塞踢法都係勁。冇錯啦。都係開地方。我哋走去最摩登嘅足球而家。一拐過之後，會唔會起個抽射咧？唔會啊！彈慢板之餘都入啊！好啦，好悶啊！見到一爆仔入波入到，好殘忍啊！